相信好多人都喺酒樓食過豆豉鯪魚炒油麥菜咁，屋企點樣先整到好似出邊咁好食呢？咁我今日分享俾你哋啦。首先將油麥菜頭尾兩段分開切，因為啲葉呢好容易熟嘅。再一盞飛水呢，要分次序嚟放，收一收個菜尾啊，靚仔啲啦。半頭鯪魚呢，就同啲豆豉分開，再按照你嘅櫻桃小嘴大細切到佢一塊塊，落鹽糖油飛水呢，除咗加底味之外呢，仲可以令到啲油麥菜唔會一放就變黑變黃。喂，咁我唔飛水啊，得唔得啊？大佬屋企個螺冇咁猛，飛完水炒尾唔會搞到水汪汪咯。你喜歡炸樣就炸樣，熱鍋冷油爆香咗啲豆豉，再放薑蒜啲蒜頭，好容易嗆火啊！唔係跟住係咁熱爆一爆啲鯪魚，就可以放啲油麥菜落去啦，輕輕俾啲鹽同雞粉調一調味，因為油麥菜有底味噶啦。用生粉水勾返個靚芡包尾油就隨你落唔落啦，我就冇落嘅。